今日我哋要嚟玩離塔1000杯，我喺雙倍獎杯上睇下呢兩個可唔可以攞到升上去1000杯。咁我有3隻，但係要贏2場。OK 應該得啦。6星。大忌都 miss 埋，同埋就係有個預告，我下段片就會拍艾德加大忌，唔係艾德加所有嘅出。979，好嘢，爭21，贏埋呢場再加個連勝就得啦。哦，好啦，咁咪又要打一場啦，睇嚟。哇，仲掛機啊，冇嘢，都冇嘢。咪死咗先！Oh my god！ 有一點點希望哦，真。我呢場贏第1名就可以變1001杯，但係第1名，有可能喎，有可能。自身爬上嚟嘅，呢邊。
第三隻 ，Oh my God，yes！ 稱號轉嚟轉去，三隻，終於。好感動啊！三隻，好啦，今日條片就係到呢度啦，我零塔升1000本嘅經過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